OK， 速度考速度啦，今次。係。爸爸今次有玩快速版啦。咁其實我之前都喺關嘅其他一個玩過嘅。想俾你睇下點快速啊！哦，直沙船。上船。我記得我哋之前玩，不過船差咗上個岸上面啊！記唔記得啊，哥哥？我記得呢個有一條片係攞獎兄弟，之前我記得之前爸爸同媽咪嚟鬧玩嗰陣時啊。我乜嘢都亂講添。爸爸要唔要幫手？首先呢度之後排水落呢度，要關超用之後爬上去。今日個水唔使行嗰邊。點解關有啲似沙漠嘅？因為而家都未入水。唔係即係啲石，我一直都以為呢啲係沙嚟㗎，而家先諗到係石頭啊！呢度係有兩個方法嘅喎。然後行第二邊唔使落去啊！呢度有一條路仔，直接滑過去。爸爸作弊啊！哎呀！想作個弊都唔俾，都失敗。玩摩天輪啊！我依個係咪唯有等佢上到去。依個係咪摩天輪嚟㗎？水車。啊！我之前仲要你咪撳個掣。哦。你玩過玩？好似有一個板手可以掹爛佢嘅喎，哥哥。都係唔用。